电话号码未有登记，请查清楚再打过啦。您刚拨打的电话号码未有登记，请您查清楚后再拨打吧。The number you dialed has not been registered. Please check and dial again. 打不了。周总，请陈陈能帮你。周总你好啊，我是你哋中国移动香港的客户嚟的。咁我想问一下啦，我个电话开咗个漫游自由圈啊，而家喺大陆啊，但系而家我打呢个电话啦，即系上唔到网，同埋打呢个电话number 啦，又话呢个号码冇注册，咁香港嗰边要打俾我，都话呢个号码冇注册，我想问一下系咩原因？请问方小姐点样称呼你？唔该。系小姐啊，唔该。侯小姐系咪？系小姐 XI， 系啊。哦，系小姐，系，唔好意思啊，系呢边嘅话，帮翻系小姐问翻，咁系小姐即系话，号码啦，系一卡多号嚟嘅，即系个中国号码话显示冇登记。我唔好一卡多号，我净系一个电话，number 嚟噶，我冇办理一卡多号啊。系啊，即系话打一个中国号码，佢显示话冇登记或者系冇号码嘅。唔系。即系我喺翻嚟大陆之前去你哋葵芳嗰个新都城嗰个门市嗰度开通咗嗰个漫游自由圈啊个功能啊，咁佢就话可以接收短信，都可以接听电话，但系我唔系一卡多号噶，开通咗上网，咁我翻嚟大陆之后啦，香港嗰边打我手机啦。就打唔通噶，话呢个号码冇注册。咁我翻嚟大陆呢边啊，就系收唔即系上唔到网，同埋再系大陆呢边个固网电话打我自己嘅香港 number 嗰阵时，都系呢个号码冇注册，我唔知系发生咩事。明白，请问翻电话号码系咪呢边显示嘅59887813？系啊系啊。系呢边查询之前系对翻部分资料，请问翻系小姐登记全名唔该。X I Y U E。系睇翻系小姐输入翻号码嚟嘅，呢边密码都系正确。我呢边帮翻系小姐睇翻，即系小姐其实反映过呢个情况系咪？系啊，你个同事话一阵间会打翻电话俾我，但系而家我都未收到啊！我而家呢个电话号码用唔到，我惊即系同啲人联络唔到啊，所以我再打翻嚟问下你哋点样处理啊？明白，我睇翻呢边嘅话，其实当时啊，系小姐咧就系中午嘅时候打电话过嚟啦。唔系中午，唔系中午，系4:00。哦，我睇翻呢边其实都有翻时间嘅情况啦，就系14:28呢时候啦，就打翻电话上嚟呢边反映咗你情况嘅。咁呢边嘅话，其实我哋同事都跟进紧嘅咯，因为我呢边叫翻嗰边嘅同事尽快跟进翻，即系复翻俾系小姐呢边啦。唔系，我系我应该系4:00打过去嘅、哦。其实呢边嘅话，其实都唔紧要噶。我睇翻呢边嘅话啦，咁其实我哋同事都系跟进紧呢件事嘅。咁我又等到几耐先知道结果啊？因为我呢边催促翻嗰边嘅同事睇下。因为我9月25号之后就翻嚟大陆噶啦，所以一路都冇用到，即系因为我唔想用呢个电话上网，只不过系想收到我嗰啲短信啊，有冇短信俾我啊？同埋我已经提早预缴咗两个月嘅电话费，我唔知道你睇唔睇到？我睇到啊，其实而家户口入边咧，仲多交咗呢一个101元啦。101元，哦。系所以话咧，我而家系打唔到电话，上唔到网，而且你 setting 嗰、那个录音啊、语音啊，系呢、这个号码尚未注册，而唔系电话暂时打唔通呢个电脑嘅说话，我觉得好奇怪啊。即系直情系冇呢个 number 噶，明白？我点解？而且咧，你哋嘅同事话啦，乜嘢功能帮我开晒噶啦，帮我开晒，但系我而家系用唔到，即系唔知道发生咩事啊？明白。同埋咧，仲有一样嘢，我话俾你听啊，呢个59887813啊，我摆喺我个三星嗰个手机度啦。嗰、那个卡槽嗰度啦，认唔到呢个手机嘅 number， 即系认唔翻出嚟。其他嘅即系佢两张卡嚟噶嘛，另外一张卡啦，就可以插落去之后啦，一下子就可以认到嗰个 number， 佢可以显示出嚟噶嘛。但系呢个香港嘅59887813系显示唔到出嚟嘅，上面写住系未知。
未知。系啊，即系佢认唔到我张卡系5988713啊，我觉得奇怪啦。明白晒，一系我呢边都帮翻系小姐呢边记录翻低，叫我哋个同事尽快呢边复翻俾系小姐呢边啦。但系因为呢边我哋跟进时间咧，其实都要喺4个工作日内噶。系几时啊？4个工作日内。有4个工作日内啊？系啊，我咁我叫翻个边个同事？唔系而家都，因为我打咗几次电话噶啦。而家咧，我谂，因为咁长时间都令到我通讯唔多方便啦，而且我签咗2年个约啊。你咁样个损失系点样处理啊？嗯，明白啦。一系我呢边全部都帮翻系小姐记录翻低，交翻俾我哋专责部门嗰边去跟进翻。咁我留低个2个大陆电话 number， 你都记低噶啦，系嘛？啊，见到嘅185-1978-7023同埋15601769619。15601719。119-7619，系啊系啊系啊，系啊，呢边都睇到晒噶。其实我呢边都可以帮翻，就系系。咁点解你要等4个工作日啊？点解啊？我明白噶，我呢边嘅话，因为我哋跟进啦，都要翻时间去跟进翻噶。咁即系要调查翻啊，即系小姐呢种情况啦。啊，系啊，睇下喺嗰种情况下，我哋会唔会出现咁嘅情况？睇下系咩一系，睇下系点样发生呢种情况啦，都要时间嘅。所以我哋会尽快复翻系小姐呢边啦。得，冇问题，我等你消息啦。如果唔系，我又翻去香港嘅话，我又同你哋倾下呢件事到底点样处理，点解认唔到我张卡，好唔好啊？嗯，冇问题，冇问题，我呢边都会帮翻系小姐记录。我将认唔到卡嗰个页面啊，我都 cut 咗图出嚟啦。到时我会攞俾你睇。如果你哋解决唔到，我谂住同你哋公司解除嗰个合约噶啦。明白明白晒，我呢边全部都会同翻系小姐记录翻低嘅，放心。哦，好啊，唔该晒你，咁我等你电话咯。嗯，好嘅，等翻我哋呢边专责部门嘅电话，唔该你。唔该晒你，拜拜。好，唔使客气，多谢系小姐电话查询，拜拜。拜拜。